大家好，有一日屋企人话要同阿 Auntie 食饭，于是我就揾下油尖旺区边度有抵食嘅放题啦。终于俾我喺佐敦揾到呢一间嘅点心放题，平日最平每位都系98元，不过仲要俾埋茶价同埋假日，分咗两段时段，每节系90分钟，大家记得订位啦。嗱，呢间叫做辉哥私房菜咧，入到嚟都系一般嘅酒楼咁嘅格局啦。佢用一张嘅点心纸嚟点餐。阿侍应姐姐话咧，成张点心纸上面嘅嘢啊，都可以叫嘅。有价钱嘅都包括放题任食。另外大排档仲有啲小食自己拎，由于佢话系点心 call sofa 茶记嘅美食，所以咧唔意外你会见到有菠萝油，佢仲话有西多士，不过嗰日我就见唔到啦。喺旁边咧我就见到有碗仔翅啦，所以都要即刻滗翻一碗嚟试下先，食落咧都几足料嘅。都是粉丝档鱼翅那些啦，谂住放题食炸嘢都冇乜期望嘅，但如果你唔好挂住影，拎埋嚟即刻食嘅话咧，其实又几好食，新鲜炸起啊嘛。嗱，呢个大排档拎翻嚟嘅香煎韭菜饼，我本身咧就唔系太食韭菜嘅，但系咧佢又煎得几香喎，个皮食落都唔错。哈哈，仲有韭菜豬紅啊！成家人多我一個食，如果淨係想食幾粒嘅話咧，呢度自己筆就啱曬我啦。仲有啲街邊小食，咖喱蘿蔔魚蛋，拎咗少少嚟試，但就冇乜特別啦，亦都冇街邊嗰啲食落咁香。我自己咧就中意點心多啲啦，呢籠燒賣有3粒，啱曬我哋3個人，1人1粒。唔使打交，新鲜蒸起，好好食啊！仲有虾饺啊，唔系话大大只嗰啲，但系咧就非常之有虾味，一啖一粒，反正系放题任食，唔禁话食多笼咯。呢个咧系牛肉饺啊，好似出面酒楼就会少啲见嘅，佢系用云吞皮包住个牛肉球，炸完之后拎去蒸啊，都几得意嘅。仲有酒楼嘅例牌嘢，啲老人家比较中意嘅山竹牛肉，不过我就唔食牛，冇试。嗱，呢碗我觉得好似汤捞饭咁嘅嘢咧，系潮州嘅蚝仔粥。屋企人咧就话啲蚝仔好鲜甜，仲有啲肉碎，可以一试无妨。冷盘前菜咧有木耳、青瓜同埋呢个口水鸡。这个口水鸡非常之滑，而且香香辣辣，非常之惹味，我哋食咗3碟啊。仲有这个炸豆腐，个皮非常之酥脆，仲有好香嘅椒盐喺个面上面，而入面嘅豆腐咧亦非常之嫩滑啦。但系一定要趁新鲜食，放咗几分钟之后咧，已经唔系嗰回事噶啦。食食下，阿侍应拎咗3只嘅扇贝过嚟，话系方提送嘅，但好似蒸过咗浓缩晒水。继续食点心，凤爪咧就系我嘅挚爱啦，香浓嘅豉汁味，少少辣，仲有香滑嘅香西牛肉肠。同埋都系新鲜炸起嘅炸云吞，嗱呢啲炸嘢咧一上台咧真系要即刻食噶啦。而呢个咧就系我非常之中意嘅鱿鱼酥啦，我自己一个人食咗2碟，每次都叫系新鲜炸出嚟，酥香可口。咁多点心食，啲老人家都话食唔饱，仲要叫多2只珍珠鸡，我就真系食唔落啦。不过闻到佢打开嘅时候咧，都有好香嘅荷叶味飘过嚟。
喜欢吃凤爪，当然不少得吃排骨啦，都是正正常常的酒楼质素啦。吃了这么多肉，好想找回两条菜咬一下。点心放题还包括饮品，整个饮品柜的饮品都可以任饮的，真是打破传统，饮茶不是只是得茶给你饮啊。在大排档呢还有港式的奶茶可以自己冲，真是未试过去酒楼饮茶，酒楼侍应问你饮乜嘢，你可以告诉他你要奶茶，都不会被人打。等我自己都冲翻杯先。吃完咸嘢就想搵翻啲甜嘢食下啦。我哋叫咗三个嘅焦糖炖蛋，蛋味都几香浓，面头有脆卜卜嘅糖皮。又是啲传统嘢啦，迷你豆沙煎堆仔，细细粒唔怕顶胃。记住啊，佢哋好准时接单噶，要叫点心加单嘅话咧，就要掌握好时间啦。其他详细资料点开资讯栏睇下啦。多谢大家收看今集嘅内容啊，再见。